大家好啦。咁我今日叫咗特別嘉賓啦。咁咧佢咧呢包就係我嘅。咁我咧同佢咧就去咗一個活動啦。係啦，老師第一次見啦，所以唔係老師生日會啦，今日就生日會啦，所以送咗呢個啦。咁呢個就係我琴日生日送嘅，因為咧7月至8月嘅人咧就當生日啦，所以就送咗呢份禮物啦，同埋呢份我有呢份咧就係老師送啦，呢個咧就係每個人都有噶啦我嘅。嚇。係啦，依家快啲開封啦。佢就俾咗呢啲卡俾我睇啦，咁我唔會俾你睇我嘅名。我嘅名嘅。老師個名咧，係啦，老師寫嘅。同埋呢個係啊，咁依家開封嘅。咁就開封咗特別嘉賓嗰包先啦，未開封過㗎。呢個暖淋攞 secret 有膠紙，暖淋淋，唔知咩嚟嘅。哇！有餅啊，有便加。係啦，個裏面空啊，呢個餅，哦，叻機。裏面空啊，係啊。呢個有個餅乾啦，同埋呢個暖淋淋嘅，超得意。有啲人係唔開心，好似釘住人嗰個啦。係啦。咁再封我個包啦，有膠紙啊，黐唔實咯應該，我真係未睇過㗎，我係擺喺個袋嗰邊。咁我個係呢個啦，係啦。咁裏面仲有，我裏面仲有呢個啦，我裏面空噶啦，空嘅，係啦。咁呢個袋都幾靚啊，點擺落去啊？中咗晒小米，全部嗰啲啊，係啦。咁今日就拍埋呢個啦，唔係每個人都有，係7月至8月生日嘅人先至會有嘅，但係唔一樣嘅。咁就有埋呢啲貼紙啦，係啦，呢個係夾喺你想睇嘅嗰頁啊，或者係睇剩嗰啲咧，黐入去又夾住佢咁樣啦，咁樣貼住佢咁啦，係啦。咁今日咧就開封咗呢啲福包啦，算係福包啩，係啦。生日福包啦。一樣喎，真係。一樣啊。係啦，有呢個未開過㗎嚇。新㗎，呢個餅乾想食啊！點解嗰個咁大份，我嗰個咁細份啊？我今日係咪唔幸運呢？係啦。咁今日咧就開封咗呢啲福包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段片咧，就喺下面撳個 like 啦。咁如果想睇個片咧，就喺右上角撳個訂閱啦。咁咧我30人訂閱或者50人訂閱咧，應該會出樣啦，或者同嗰啲人咧做成員啊嘛，開一個頻道，咁咧我開咗嗰時咧係會拍俾大家睇啦。咁嗰個頻道咧，我唔知道叫咩名嘅，咁就我哋同成員一齊諗啦，係啦。咁成員咧就唔足夠啦，咁我哋開封個開嗰啲。YouTube 嗰啲咧，YouTube 嗰啲咧，開 YouTube 嗰啲咧，唔好掂喎呢啲。就
就係拍嗰啲手機 game 啊、電腦 game 啊嗰啲啦。咁就好似同永樂嗰啲一樣啦，咁就未揾到足夠嘅成員啦。咁揾足夠嘅成員咧，應該有100人訂閱左右啦。咁好耐啊嘛，咁就請大家多多支持我啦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